我呢棵羅伊天南月界嘅藤品。今日淋水嘅時候呢，突然間發現黑杆啊，咁大一段啊！我而家將佢脫盤咗啦。之前仲係呢個5加侖盤，佢都冇生到新根，下邊嗰啲呢，全部都係新土。咁脫盤咗之後呢，都睇到有少少白根啦。咁因為佢黑杆好嚴重啊，佢係從上邊嗰橛黑咗噶啦，呢度開始。呢度有個芽點呢，可能個芽點都冇夠噶啦。呢度黑杆呢，黑得都好厲害嘅，已經都有啲巢皮啊。因為黑到嚟呢度啦，咁我就打算剪咗佢呢度。其實呢，剩翻嗰啲芽點呢都係活嘅，但係上邊其實真係好靚。今年春都開過花，之後呢就生咗呢啲嫩苗。咁呢啲我剪落嚟呢，就打算扦插咯。呢啲扦插保留咯。呢度應該都冇夠噶啦，呢度已經黑到落嚟呢度。如果再唔剪呢，成棵可能會死噶啦。咁我就冇辦法啦，因為而家落嚟夏天啦。你夏天呢，就好難成活，真係有啲擔心咯。咁樣，如果你唔制佢，都係成棵就會黑死咯。咁我而家呢，就將佢種落嚟呢個2加侖盤嗰度，真係有少少天塔嘅感覺。呢個盆栽土啊，同埋加啲火山岩落去啦。你扦插，希望成活啦，你冇辦法噶啦。咁樣即係你唔可以睇住佢成棵死咗。唔知有冇網友知道羅伊係咪好難種呢？定係仲有啲咩要注意嘅地方呢？我以為天狼月桂係好易種，呢個係第一棵有問題嘅天狼月桂。希望得到有經驗嘅花友嘅信息支援啦。如果係你處理呢棵月桂，你會點樣呢？係。